好多人咧其實都好在意咧，就係個麻醉喎。有啲咧就會話哇驚全身麻醉之後醒唔返點算啊？咁亦都有啲咧就驚麻醉嘅過程中會唔會有機會無啦啦醒咗咁樣咧？咁會唔會有啲咩嘅解答㗎？一般嚟講咧，做腸鏡我哋會有兩種常用嘅麻醉嘅，一種咧就係叫做監察麻醉，一種咧叫做靜脈鎮靜劑咁樣啦。靜脈鎮靜劑咧就一般公立醫院會用得比較多嘅，咁佢係一個唔係真係麻醉，而係一個低劑量，令到你瞓覺啊，令到你舒緩嘅緊張。咁但係其實病人係清醒嘅，我哋同佢傾偈咧都仲係可以講到嘢。咁如果去到監察麻醉咧，就由麻醉科醫生去施行呢樣嘢嘅。咁佢真係俾啲麻醉藥嚟，不過咧就同全身麻醉有個分別，就係咧佢個病人仍然咧就可以自主去呼吸，因為我哋麻醉醫生咧冇落到一個肌肉放鬆劑，令到佢全身肌肉放鬆晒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個病人係唔需要插喉呼吸嘅，佢仍然自己唞到氣，但係佢就進入一個好深層瞓覺嘅狀態。我哋拍佢啊，嗌佢啊，佢唔應嚇。咁咧其實咧就唔使擔心嘅，咁因為個麻醉藥咧係由麻醉科醫生好仔細咁樣去根據病人嘅體重啊，佢嘅瞓覺狀態而調整嘅。咁佢會達到一個效果，就係佢好深層咁瞓覺，但係咧之後好快又可以停藥之後好快可以醒翻。咁就亦都係麻醉科醫生會同一時間監察住佢嘅唞氣啦，同埋心跳脈搏咧，咁都亦都係好安全，唔使擔心會醒唔翻嘅。